由於治療師冇辦法憑肉眼透視咽喉結構，早喺90年代就有研究提出頸部聽診法。呢個方法顧名思義就係喺病人飲食嘅時候，將聽診器放喺頸部靠近喉嚨嘅位置，運用聲學原理收集由喉部傳播出嚟嘅聲波震動，從而粗略了解喺吞嘢嘅時候吞咽結構嘅動態。但係相較其他儀器檢查，頸部聽診法冇辦法提供常見嘅吞咽影像，所以目前為止，治療師都係只能夠憑經驗去推斷吞咽動態係咪正常。有見及此，香港理工大學中文及雙語學系同埋機械工程學系就聯手合作，開展一系列有關頸部聽診法聲學同吞咽動態嘅研究，期望將來可以將頸部聽診法發展成實證為本嘅評估工具。